今日我哋會強勢回歸，繼續上一條片未完成嘅港鐵轉車站淘汰挑戰。為咗拯救被外星人囚禁嘅靈魂，我要喺每個轉車站都只有限嘅轉車次數下去晒呢啲車站。呢個係目前所有轉車站剩餘嘅轉車次數，而我喺呢條片需要去嘅站係呢啲。上次我哋喺荃灣西完結咗條片，所以而家我哋會再次返嚟荃灣西，希望會有足夠嘅時間去埋剩低嘅車站。屯馬線可以用嘅轉車站係呢啲，喺呢4個站入面有3個都需要我哋行好長嘅距離先轉到車。由於我覺得今日並唔係行好多路嘅日子，所以決定喺只需要落一層就轉到車嘅紅磡轉車。轉東鐵線亦都有個好處，就係可以去會展。呢個挑戰有另一個限制，就係最多過2次海，而家就會用咗1次過海。到達會展，搭多個站嚟到金鐘。因為我哋要去黃竹坑，所以會轉乘南港島線。嚟到黃竹坑之後就要掉頭，返到嚟金鐘就要再次喺度轉車。呢個站就係點解每個轉車站嘅轉車次數係呢個咁奇怪嘅公式，而唔係每個站淨係可以用1次。基於南港島線只有金鐘呢個轉車站，最起碼要轉2次車先可以進入同離開呢條線。希望將來港島會開多幾條線嚟俾我唔使用金鐘站離開南港島線，因為荃灣線同東鐵線嘅站已經去晒，所以我哋會轉港島線。我決定去咗港島嘅西邊先。雖然我哋可以喺中環落車，然後行過去香港站，但喺而家落車並唔係一個好嘅選擇。喺冇幾耐嘅將來我會解釋點解。抵達西營盤之後就要掉頭。我哋今次嚟到中環就可以落車，然後行過去香港站。基於中環香港站嘅設計，如果我啱啱喺港島線下層月台落車嘅話，就要搭電梯先過到香港站。但喺上層月台先落車嘅話，就可以好似我而家咁直接行到過去，唔使搭電梯。嚟到香港之後，東涌線對我哋嚟講係冇用嘅。
所以要掉頭返中環。我哋會轉返港島線。關於我哋喺度有冇用到轉車次數，係有3個講法。第一個就係我由中環行去香港，再由香港行返去中環係轉咗2次車。第二個就係我淨係上咗同落咗1次車，所以只係計1次。最後就係我根本冇轉到任何嘅線，而係一直留喺港島線，所以唔計轉咗車。不過中環香港站原本就有2次轉車機會，無論你用任何講法都好，我都唔會有事。而家我哋繼續港島線嘅行程。下一個要去嘅站係天后。離開港島線之前，我哋要去埋西灣河。今次應該係我喺西灣河嘅第69,420次掉頭。剩低要去嘅站都需要經將軍澳線過海，我哋會喺鰂魚涌轉車。而家會用埋第2次過海機會。既然我哋已經搭緊將軍澳線，我會揀去咗屬於將軍澳線嘅康城先。但我哋而家搭緊嘅呢架車係以寶林為尾站，所以要喺將軍澳轉往康城嘅列車。正常嚟講，我會揀喺調景嶺度轉，但因為我哋之後要轉觀塘線去藍田，所以要留返調景嶺喺嗰陣先用。收集咗康城就可以掉頭。如果我哋剛才已經用咗調景嶺嘅轉車次數嘅話，而家就要搭到油塘先會轉到觀塘線。喺呢個站轉車係有啲唔方便。嚟到藍田，呢個要去18個站嘅轉車站淘汰挑戰到此結束。咪住先，呢個喺藍田完成挑戰嘅結果咁熟面口嘅。不過點都好，係時候要完成呢個任務嘅最終目標，就係拯救自己嘅靈魂。等我用呢樣嘢去分散佢嘅注意力。既然你咁衰捉咗我嘅靈魂，唔送返啲嘢俾你嘆下都對唔住自己啦。